而家5個微信群啦，包晒啦。而家我哋開第6、第7個微信群 ，OK。大家對 Vivo 所有嘅產品同埋啱啱新公佈嘅產品，即刻想訂貨、想預約或者想諮詢 ，OK 嚇。咁咧就因為佢呢啲所謂嘅福利咧，數量有限，時間有限。Hello， 大家好。嗱，今日咧就3月30號啦。今晚嘅7點咧緊張咯。OK 嗱，大家睇我身後啦，海岸城嘅 Vivo 店 OK 嚇。咁我成日嚟㗎啦，啱啱又擺低部機度貼膜啦。OK 嚇。咁咧，但係今日咧好緊張係咩咧？嗱，大家嗱，我咁當然啦，大家知我係 Vivo 嘅用家啦，不過我係用緊摺機嘅，有啲老人家嚟啫，啲字大隻啲啦。咁但係咧咁啊呢隻第一頁面啊，呢隻咧就係之前咧好多擁躉啦，200，但係有啲咧想升級，或者有啲咧200滿足唔到佢，一直都等緊呢部300喺我手上啊！嗱，其實我屋企係整緊收咗啦，而家博士好開心啊！好多呢啲手機咧，佢都預先 send 部機俾我做測試嘅 ，OK， 跟住咧就可以同大家講下其實咧香港人喺香港好唔好用咧，啱唔啱邊啲人用咧，係嘛？咁希望能夠同大家分享嘅 ，OK 嚇，係咪？好嘅，我首先講咗外形先，係咪？咁我收到300嘅時候咧，第一啦，其實我覺得個 screen 咧唔係覺得係佢個 screen 係大少少嘅。個熒光幕大少少嘅，機身咧厚少少，鏡頭一樣個厚度，大家見到啊 ？OK， 左手係200，右手係300 Ultra，OK 嚇。但係講個樣咧，真係新啲係㗎啦 ，Ultra 型啲靚仔啲嘅，因為咧佢個角咧金屬啲嘅，啲掣啊各方面，同埋個鏡頭咧有啲滾邊咧好金屬係型啲靚仔啲嘅 ，OK， 新款即係新款啦。OK 好嗱，當然啦，嚟到呢度，一陣間我就會入 Vivo 介紹俾大家，但好簡單講兩句先啦。好多話 Boss 都做測試，咁其實最近都好多其他牌子都有測試咧，就始終都係嗰句，如果你要玩人像鏡，到今日 Vivo 都係天下無敵嘅人像鏡啊 ，OK 嚇，咁所以大家個取捨方面咧就你睇，咁啊當然啦，你話拍片影相啊，其他好多機啦，而家好多蝦數啊，咁都係用彩絲鏡啦嚇，咁啊睇大家中意咩風格啦。而今次呢部新機我最開心最好玩係玩咧，可以玩拍片啊 ，OK， 基本嗱，大家而家鏡頭對住咧就係用緊個叫做 Pocket 3，通常我哋啲拍 vlog 呢啲咧，雪嚟走咧就中意用個 Pocket 3係咪 ？OK 嚇，咁咧就，但係咧可以話俾，如果你而家用咗呢部新機咧，基本咧係可以取代到 Pocket 3，因為點解咧？佢最新嘅拍片功能有防震、有水平 ，OK， 而且係寬銀幕 ，OK， 解像度非常高。咁咧以前咧，我就即係做下直播，有時咧我係好難用到手機，除非你買個手機嗰啲叫做防震啦 ，OK， 一支杆咁樣，咁又帶一大扎嘢出嚟。咁所以咧，其實我亦都覺得咧 ，Vivo 今次呢部新機咧，將拍片即係自己自由拍片，又去一個新境界嘅咁同埋咧夜晚咧，如果大家試過舊款嚟講，夜晚影相可能始終人像鏡靚，但係個光度譬如個環境光度唔夠，影出嚟都唔夠好。佢咧今次喺夜晚嘅拍攝，佢個感光晶片咧增加到31%，即係話夜晚拍相拍人像一樣咁靚咁啊！究竟點樣靚法？而家即係入鋪頭，叫佢哋嘅專業人士介紹俾大家。嗱 ，Vivo 呢間專門店好易揾嘅啫，海岸城呢個廣場裏邊一行過嚟就見到個大大嘅招牌啦。佢堪稱為咧香港人嘅專門店嚟㗎。OK， 入去。小江你好 ，OK， 係好多個功能咧，真係要你嚟介紹先得啦，好嘛？喂，小江呢台手機有幾勁啊 ？OK，佢總結一句嚟講咧，呢台係一個可以打電話嘅相機。OK， 佢係用咗2粒2億像素嘅彩絲鏡頭嘅。跟住咧，佢呢度咧有一個自動追焦嘅功能。即係你打開錄像嗰陣時咧，佢自動識別入面嘅，OK， 自動對焦，就咁樣。嗱，我知道咧，你今次除咗提升影相好似話夜晚咧，嗱，我之前嗰部用開咧，夜晚如果燈光唔夠係差啲嘅。而家你嗰個係咪晶片提升咗？係乜嘢？佢呢次用嘅傳感器咧係 Sony 嘅 Sony 嘅 LYT901。OK。佢個單像素感光面積咧係提升31% 嘅。哇！即係咁講，提升31%，即係話我嘅光度唔夠。咁啊減咗1/3都可以影到靚相。係嘅，冇錯。係普通攝影人像鏡都係一樣。係嘅。因為嗰個感光片夠大。係 OK 好。升級咗呢個傳感器。咁我琴晚玩過嘅，佢個錄影真係好正嚇。佢錄影咧就同我買嗰啲自拍器咧差唔多嘅。點解佢做到咁靚仔咧？同埋佢嗰個避震啊，
同埋佢嗰個水平儀，我都想你講俾觀眾聽。可以，即係我哋而家新版本嘅話咧，你可以喺設置呢度打開呢個水平儀同埋呢個震動嘅提示。我哋喺錄像嗰陣時咧，下面呢度有個4粒點嘅掣，OK，打開跟住打開呢個超級防震。超級防震。係，佢個長焦嘅鏡頭之下嘅話咧，佢個防抖等級係有一個認證嘅級別咧，係 CPAR 7.0，目前最高嘅。係嘅，冇錯。咁咧就所以咧變咗好似我哋平時如果手機要買隻雲台噶嘛，好麻煩噶嘛，咁又要另外使錢啊嘛，咁差唔多佢就已經係等於標煙咗就雲台裏邊啦。係啦。哇，咁正喎！咁同埋佢個廣角去到幾大咧？我琴日拍嗰啲風景嘅時候，佢個橫鏡啊，你打橫個橫鏡俾觀眾睇，個橫鏡廣角又係好犀利喎，真係唔似手機喎。而家目前嘅話係0.6嘅焦段，跟住咧你其實呢度錄像入邊咧佢有個功能。叫做視野擴大，你打開呢個錄像，跟住同樣都係呢4粒點，跟住咧你選項呢度係有一個視野擴大啦，同埋呢個杜比世界啦，即係廣角咯，係啊，同埋呢度咧你可以選擇佢嗰個幀率，最高咧係4K 120，我見到你係8K 嘅，8K 嘅話咧佢就30幀啦。OK， 跟住咧，你8K 可能你到時影出嚟嗰個內存嘅話，可能會比較大啲咯。但係你方便你後期嘅剪接啊、製作啊之類嘅。跟住4K 嘅話咧，最高係120幀嘛。你咁樣嘅話咧，你啲動態嘅話咧，佢唔會咁出啲鬼影之類嘅嘢咯。係啊，同埋大家睇到嗰個防震效果啊。OK 啊。OK，跟住咧，佢而家新出呢個錄像咧，有個攝影 Pro 模式，嗱，大家睇呢個界面嘅話咧，有啲專業嘅行家嘅話就會覺得呢個界面其實同我哋平時拍電影嗰啲攝像機嘅模式係一模一樣。佢將啲數據擺晒出嚟喎。係啊，呢度有好多選項，你可以調嗰啲焦段啊，咁樣你睇影出嚟嘅效果，嗱，人行過嘅話會自然對焦㗎。我想你咁撳咧去錄影佢嗰個模式啊。我見你裏邊有成10幾個模式，我想簡單講講嘅。影相方面嘅話咧，喺呢度右下角呢度咧，你可以揀一個叫做調色盤嘅。哦，呢個以前冇喎，係喎。係啊。哦，過癮喎。你可以根據自己嘅顏色嘅愛好，你睇咁樣嘅話咧，個暖度就高啲，咁樣個冷度就高啲，可以去調。咁啊，真係呢個咧就唔使好似我哋即係專業攝影師咁，全部要搞數據。係啦，仲有手指搞掂啦。嗱，我琴晚玩嘅時候咧，我就發覺呢度咧多咗好多新功能啊！我就想問一問你啦，呢個舞台咩意思咧？嗱，我成日睇演唱會噶嘛，係咪？係，你打開呢個舞台之後咧，佢呢個焦段 ，OK，就變成咗呢個雙視野。呢個錄影嚟嘅啊。係，跟住咧你放大係可以放到20倍。放到好大啦，同埋咧，我見到有個框喎。係，呢度係一個列出圖嚟嘅，即係你可以喺呢個圖入邊見到你而家對住嘅係邊個位置。因為有時放大咗之後唔知個鏡頭去咗邊個位啊，你就睇呢度就得啦。OK，好，哇，好清好清。跟住咧，佢有個舞台雙視野攝像，即係舞台雙視野啊。係，右下角呢度有個錄像嘅圖標，打開咗之後咧，係喎。即係我影郭富城嘅時候，同時亦都可以影到自己同啲朋友喺度歡呼緊啊，揸住支熒光棒啊咁樣。係，好玩。即係你可以設置2個攝像頭同時咁樣影，即係等於分開一個文件或者2個文件。即係我到時我拆開都得嘅，即係可能我一條片我唔想我出鏡，又可以拆翻開去。跟住咧，我哋喺度錄嗰陣時咧，右下角呢度有一個相機鏡個圖標嘅話係影相嚟嘅。調換翻影相，我隨時可以影相。係嘅。哇，咁呢個真係睇演唱會必備喎。跟住，如果你覺得呢個圖比較細嘅話咧，你可以改為呢個上下模式啦。哇，呢個封面照嘅寫係演唱會必備。好，相反頭先嗰個功能嗰度，我仲有幾個功能，有一個潛水，我唔知係乜嘢啊。潛水嘅話咧，有個潛水係啦，潛水係啊。我哋嘅手機嘅話咧，而家防水等級係69級嘅。哇 ！IP69級，即係你喺水下面嘅話，揸埋部電話落去影嘢。係啦，跟住佢影相、攝影同埋熄屏嘅功能咧，就變成喺呢度。哦，因為水裏邊觸屏就唔得噶啦，有撳掣。撳掣式噶咯。哦。係，跟住你上咗岸之後咧，就長撳呢度去出，就變翻原本嘅模式啦。好好好。
哇！呢個犀利。超級月亮咧？超級月亮嘅話咧，就我哋平時打開呢個超級月亮，啊，跟住咧，因為佢呢個功能已經切換到呢個風光與夜景呢度，你只要打開呢度對住月亮嗰陣時咧，佢自然會識別㗎啦。OK，好。嗱，咁啊，總體嚟講，我覺得咧，今次你哋呢部新機咧，都係喺嗰個攝影嗰度提升咗好多功能啦。啊，最吸引人就係呢支叫大炮400啊！哇，最新嘅，好多人等緊啊！嗱，裝晒成個機殼，成個手柄，真係成部我哋話齋啦，移動嘅手機嘅影相機。我哋之前上一代嘅話咧係200毫米焦段嘅，跟住呢支嘅話咧，而家最細嘅都有400毫米嘅焦段。你睇我哋錄像嘅話咧，同埋影相嘅話咧，係去到3200毫米。哇！我真係用眼我都睇唔到，幾誇張。你睇，實質上我哋眼嘅距離嘅話咧，仲比呢個仲遠。跟住你裝咗支大炮之後咧，佢直接連上邊啲英文啊，都可以見得清啊。係啊，影住呢個，唉，哇！如果你揾唔到你個鏡頭喺邊個位置嘅話咧，上面係有個列縮圖嘅。你可以根據上面圖嘅位置去睇。喂，講句説話，好似而家你一樣，要揾廁所咧，攞支炮之後去揾到個廁所喺邊啊？係啊，所以呢啲對於嗰啲近視嘅人嚟用嘅話咧，就真係好方便啦。你可以當佢係一支望遠鏡。係啊，望遠鏡我真係覺得係望遠鏡嚟嘅。咁我想問咧，咁你仲有支細炮喎？以前支細炮，而家又好似話縮細咗。我聽廣告講咧，好似支唇膏咁大啊。係啊。咁誇張。係啊。但功能一樣，縮細面積。係。OK。我哋到時出呢個套裝嘅話咧，佢都有2個選擇嘅，一個係400毫米嘅，一個係200毫米嘅。你可以大家去根據自己嘅需求去購買就得啦。OK，嗱咁啊，次次去出啲炮出嚟咧都係好搶手嘅，大家都係入我哋微信群度早啲預訂就得㗎啦。另外一隻咧係我哋 X300S。哦。佢呢部機嘅尺寸咧同 Ultra 係一樣大嘅。OK。只不過配置方面嘅話咧，稍微差少少，但係性價比高嘛。即係平啲咯。OK，如果大家想買平啲嘅呢隻可以揀啦嚇。跟住另外一隻新產品嘅話咧係我哋嘅 Vivo Pad 6 Pro。哦，新款嚟㗎，我好多人問你哋㗎，係咯。係啊，呢隻嘅話咧係 4K 嘅杜比屏。哦，4K 屏幕。係，佢仲有一個專業嘅剪印嘅 App。你可以到時想去剪切嗰啲片啊之類嘅，可以直接喺呢度操作。好，咁我博士粉絲落嚟幫襯，有咩着數啊？咁作為博士嘅粉絲嘅話咧，我哋就可以送2年嘅手機碎屏片。哦，即係個螢幕碎咗都有得補，2年之內都可以免費更換一次嘅。正 OK。咁仲有除此以外咧，仲有一個禮盒。禮盒嘅話，如果你買 Ultra 嘅話咧，係一個手機支架；如果買 S 嘅話咧，係一個磁吸嘅手機殼同埋一個充電寶。OK。除此以外咧，仲有送200G 嘅雲空間。OK。即係大家可能買咗啲手機內存下啲片啊，存下啲相之後咧，內存唔夠，你可以通過上傳到我哋嘅雲空間。哦。可以作為一個備用。後期咧，如果你內存唔夠，你傳上去咯。係啊，唔使俾錢買啦。多謝曬你哋 Vivo 啊。送2年咯。OK。咦，仲有喎，啱啱呢個都送啊？係，呢個都係送嘅。仲有我哋嘅退稅係唔包含喺入邊嘅。當然啦，係啦，退稅你哋熟手㗎啦。如果大家未試過咧，可以攞嚟教曬你，同埋同你打埋張退稅單俾你嘅。係。咁咧嗱，博士努力拍片就係同大家爭取多啲嘅博士福利嘅。OK，希望大家能夠攞到啦。OK，都係嗰句啦。嗱 ，Vivo 好耐啦，已經去而家5個微信群啦，爆曬啦。而家我哋開第6、第7個微信群。OK，大家對 Vivo 所有產品同埋啱啱新公佈嘅產品，即刻想訂貨。想預約或者想諮詢 ，OK 嚇，咁咧就因為佢呢啲所謂嘅福利咧，數量有限，時間有限 ，OK。嗱，片裏邊有一個 QR code，又或者下邊敘述區有個 WhatsApp，一撳入去就馬上俾個 QR code，即刻入群，全部免費。有曬咁多專業人士喺裏邊解答大家所有點樣用佢啲機啊，或者有時去香港或者華僑，哎呀香港用啊，驚有啲咩唔得啊，全部我哋測試過曬㗎。時間關係我就唔多講啦，大家喺個群裏邊問啦。多謝曬你 ，OK，唔該曬。